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黃發豆。今日嚟到荃灣廣場啊，6樓呢一度咧有間叫做和牛啊吉郎啊，和牛燒肉吉郎啊，咁佢做緊一個好抵嘅優惠喎。有啲咩優惠？就係呢一個咧午市超抵食啊，慾望無限一口成癮放題套餐免加一服務費啊，75分鐘係98蚊咋，120分鐘都係148蚊。咁佢呢一個咁抵食嘅午市超底價放題套餐咧，免加服務費啊，仲要係話星期一至日啊都有呢個優惠啊，咁真係超抵食啊！所以我哋咧今日係星期日嚟到啊，都咁多人排隊等位喺出面。隔離咗一間香港花園咧，都好多人。咁好啦，我哋攞咗飛啦，等一位睇下等幾耐有得入去食啦。咁佢呢個時間係話12點至到咧3點半嘅。佢咧仲有最遲嘅入座時間咧，就係每一日嘅3點半前啊，即係你3點半嚟到咧，都仲可以食到呢一個午市超底價放題。喺我哋開始之前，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帶你哋搜羅身邊有啲咩抵玩、抵食、抵買嘅資訊，記得訂閱我哋，撳埋隔離嘅鐘仔搶先看，跟貼住我哋最新嘅情報啦。如果想了解多啲嘅話，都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IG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咁我哋等咗5至到10分鐘左右就可以入座啦，好開心。咁呢度咧就係 QR code 落單啦，QR code 落單，跟住就出面好似都有啲自助餐吧㗎。不過我哋睇下佢 QR code 呢度有啲咩嘢食先。我哋啊可以睇下佢個 QR code 入面有啲咩食啦，牛辣肉啊，呢個燒肉醬啦、鹽味醬啦，哇！我哋其實咧每一款都啱食啦，全部都係點咗111先啦。跟住呢個牛五花，哇！佢係咧豬牛雞咧，全部都任食噶，咁佢98蚊真係好抵喎。嗱，我哋記住，我哋點到呢個牛五花係醬燒肉醬先，確認送單先。佢話一次係5個咋，確認送單8個啊，一次係。咁我哋叫咗8個。咁樣呢，我哋一陣就再叫啦，去到牛五花呢一度啦，俾埋大家睇啦。嗱，又有啲牛展肉啊、辣味噌醬啊，各切一口牛辣條，佢撈唔切啊！佢可能啲相咧好高清啊，所以咧我撈都撈唔切。嗱，呢度又撈翻出嚟啦，睇下仲有啲咩食。嗱，呢度明物仲有啲，仲有牛舌心同埋呢個牛舌棒同埋呢個牛辣肉。醬燒肉真味，好啦，咁我哋叫埋呢3個先，好唔好 ？Very good， 確認送單，跟住再睇下埋出面嗰個自助餐吧有啲咩嘢食啦。好啦，呢度個自助餐吧睇下有咩食先，有嘢飲啦，有啲咩嘢飲啊？呢個唔知咩嚟嘅喎，跟住之後檸茶，跟住之後烏龍荔枝雪碧。仲有呢個蘆薈汁同埋呢一個士多啤梨蘆薈汁。咁呢度就係有啲汁醬啦，燒肉汁、壽司豉油、柚子醋、芝麻沙律醬、柚子沙律醬同埋日式燒肉汁。呢度有呢個和牛肉醋飯添啊！呢個肉醋，呢個飯，仲有紫菜同埋葱花喎。咦，呢一個要試喎。跟住沙律菜啦、木糠布丁同埋仲有啲甜品啊！哇，下面仲有啲迷你茶好得意啊！金骨百香果茶同埋玫瑰洛神花茶、檸檬山楂薄荷葉茶，同埋牛奶公司嘅雪糕都有飲食㗎，香芋味、朱古力味、芒果味同埋雲呢拿味，仲有熱茶、葡萄烏龍茶啦、甘蔗茅根雪梨茶同埋桂圓紅棗茶。哇！呢度仲有咖啡機添喎，哇，唔錯喎呢度，98蚊啊！啲肉全部都係飲食，仲要有咁多前菜、飲品、甜品、雪糕同埋肉燥飯啊！哇，其實咧佢咧一次過嚟晒呢啲牛辣肉啦、牛辣條啦，一次過辣味、鹽味、醬燒啊，一次過嚟晒啊！咁我哋又一次過燒啦。哇，其實我都已經分唔到邊一啲係牛辣肉啦、牛辣條，唔係佢係牛辣肉嘅。我開頭係點晒啲牛辣肉先嘅，因為我3隻味咧，鹽味、醬燒同埋嗰啲我都全部點晒先。跟住攞啲前菜啦，有呢個八爪魚同埋呢個中華沙律啊。呢個醬汁、燒肉汁同埋呢個柚子醬、芝麻醬，哇！呢個好精彩啊！哇，我覺得咧98蚊任食咁多肉咧，唔係定量咧，真係好抵咯。
因為定量通常都係得一碟肉啫嘛，佢呢個98蚊係有食咁多款肉喎。係啊，你有冇掃呢個 QR code 睇下？好多肉揀嘅其實，我仲見咗牛舌啊。有啊，牛舌都嚟買啦。佢呢啲前菜咧，仲要一小碟一小碟咁啊，幾好啊！唔使自己筆咧，好似好冇咁衞生咯。呢個一兜一兜就咁攞咧，就比較衞生啲啊！哇！呢個牛舌咧，因為好薄啊，所以咧已經好快搞掂啦。點下呢個燒肉汁，食下，正。仲有呢個牛辣肉，今次試下點芝麻醬同埋柚子芝麻醬先。咁呢度咧又有埋海鹽同埋黑胡椒啦，方便你調味啊！一支有晒兩隻味。仲有呢個牛辣條，睇落去就好肥美啦。試下先。其實佢啲牛咧全部都好薄切啊，所以其實咧好快就可以上碟噶啦。你冇燒到佢咁燶啊！頭先漏咗呢個櫃啊，佢仲有玻璃樽嘅汽水啊，可樂、七喜、芬達雪。忌廉同埋呢個罐裝嘅 recycle me 嘅罐啊！哇！我哋又再嚟一輪啦。佢呢個辣汁咧，同埋一個葱花啊。因為呢個辣汁咧燒完之後咧已經唔係好薄啦，都要靠我哋點下啲牛肉汁醬。頭先咧我都覺得有啲熟得滯啊！嗱，呢個啱啱好咧就好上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韌咗就冇咁好食噶啦。啊，係喎，呢個好味喎，好呢個正。哇！再嚟啊，再嚟啊！哇！真係唔好燒到咁熟啊！見到佢咧，即係大家接受唔到啲紅色血紅色咧，一變咗色咧就好要即刻食啊！咁樣先至係最嫩滑、最好入口啊！即係就雖然話唔係和牛最貴嗰個餐啦，但係其實佢啲牛肉嘅質素都係唔差噶嘛。頭先我誤以為呢一條咧係牛肋條嚟嘅，原來呢個係牛舌棒嚟嘅。牛舌棒好好味啊！所以我哋 encore 又再調貨咯。我哋叫嘅第2 round 肉又到晒啦。哇！有呢個薄西冷啦、牛柳粒啦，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牛肋條。仲有啲牛舌啊，同埋唔同部位啊。好啦，我哋又開始啦，開動啦！哇，其實98蚊真係好抵，一路食都一路要講，講到食完為止，都仲講緊。98蚊真係好抵，下次要再 encore。我要試全，我覺得可以試埋佐敦嗰間。呢一個係叫熟成古蹟牛肋肉，好特別。呢個就係嗰個醬燒牛肋肉啦，我先食咗一嚿，覺得幾好味。因為佢啲咩可能係啲醬嘅面豉醬嗰啲咁樣醃到個肉咧，有啲入味都幾香。原來咧佢嗰個咧，除咗牛之外咧，係仲有豚肉㗎。我頭先咧 miss 咗，以為開頭嗰兩個牛啦，仲有豚啦，醬燒豚啦，豬頸肉啦，跟住雞肉啦、雞腿肉啦、雞胸肉啦，仲有野菜。哦，粟米粒、洋葱、冬菇、金菇、追加溫泉蛋就要6蚊。跟住仲有呢個一郎料理啦，仲有呢個湯飯類喎，仲有味噌湯、海帶湯、野菜拉麵添喎，哇！真係抵飲啊，抵飲啊！呢個抵玩抵玩，仲抵玩啦，即係比我想象中係。佢仲有絲豆同埋薯條啊！同埋呢個，哇！而家咧先至記得咧，攞啲紫菜咧嚟撈包下呢啲咧牛舌咧，同埋葱花，哇！正啊正啊正啊！好似當佢係壽司咁食啊！再叫多啦，呢個係豬肉嚟㗎，豬五花 pork belly 啊，同埋再 encore 咗我哋覺得好食嘅呢部位。哇！呢個夾紫菜咧，葱花咧，呢個好好味，要再嚟啊！哇！呢個牛舌心咧燒咗好耐啊，燒到好似人哋咧牛肉乾咁啊！係啊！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可能牛舌都係會腍嘅，試下先。咁咧又叫咗呢個海帶湯啦，海帶葱花湯啊，
飲翻個紫菜湯冇咁漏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食咁多肉咧，真係好漏㗎。飲翻啲清淡嘅湯啊，同埋啲蔬菜啊，唔使全部都係肉。同埋仲有薯條小食，佢呢一隻係幼身嘅薯條嚟嘅，咁都唔使齋食肉咁寡啦，可以食下其他嘢。跟住咧就到呢個 Top Belly 啦，豬腩肉啦，我哋都冇叫雞添啊，因為食唔晒啊，因為太多款牛啦。豬咧都淨係叫咗呢個 Top Belly 咋，我諗下次咧可能要叫少啲牛先咯，我哋就可以試多啲其他嘅味道啦。同埋素菜方面咧，仲有呢個牛油粟米啦，叫咗呢個脆肉瓜啦，呢一個洋葱、枝豆同埋冬菇。因為咧食啲肉咧好重口味啊，我哋又攞咗個荔枝烏龍茶啦，同埋蘆薈飲啊，同埋仲有呢個士多啤梨蘆薈汁都幾好味喎，因為佢清清淡淡咁咧，唔係好甜啊，都唔錯。哇，要開始食下呢啲牛油粟米呢啲咧，燒下滯啊！哇！最後食埋兩個雪糕就可以收工啦。要咗一個香芋味同埋一個雲呢拿味嘅牛奶公司雪糕，都幾好啊！支持翻呢個本地品牌。牛奶公司係本地品牌嚟噶嘛，係嘛？係唔知係咪香港製造嘅？不過香港，一陣睇下先。哇！咁我哋3個人嚟食咧，呢個98蚊嘅 set 咧，仲要係免加一服務費294蚊啊，真係超抵啊！咁佢呢間咧和牛燒肉一郎咧係喺佐敦咧都有分店嘅。如果你下次咧想近近地唔使去到咁遠咧，就可以去佐敦嗰間分店再試過啊！咁樣咧，同埋想講一講咧呢一度咧嘅職員咧態度咧服務咧都好好喎，我覺得，因為咧好難得咧，我覺得喺香港咧食嘢咧，餐廳呢啲啲侍應啊，同埋啲態度咧都係有問必答啊，同埋咧係態度啊、表情都好好啊，到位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咧都要表揚一下。咁咧希望咧香港咧嘅餐廳啲服務質素一路 keep 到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哋條影片就嚟到呢一度。如果有啲咩意見嘅話，可以喺以下留言啦。都係嗰句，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讚好埋我哋嘅影片，就可以等我哋嘅影片推廣俾更加多嘅觀眾，大家一齊欣賞啊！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